呢部流傳咗千年嘅《金剛經》入邊，隱藏住一種驚人又可怕嘅智慧。話嘅驚人係因為佢能夠喺一瞬間打碎你構建咗幾十年嘅世界觀；話佢可怕係因為一旦你真正解讀佢哋，你個脆弱、敏感、矯情嘅自我將無所遁形，所有嘅煩惱會喺瞬間灰飛煙滅。好多人終其一生都係苦苦追尋所謂嘅幸福秘密，但唔知道呢本僅僅5000字嘅經書，早就將宇宙人生最頂級嘅真相攤開咗喺你面前，只係我哋習慣咗發夢，唔願意醒覺。今日我哋就嚟揭開呢層神秘嘅面紗，睇下呢部被稱為萬經之王嘅經典，究竟擁有點樣一種能夠斬斷一切痛苦嘅雷霆手段。如果你覺得而家嘅日子過得好辛苦，覺得心入邊總係空虛寂寞，佢唔係因為你缺錢，都唔係因為你缺愛，而係因為你從來冇真正睇清楚過呢個世界嘅本質。金剛係古印度代表住世間最堅硬、最鋒利嘅物質。佢能夠刺穿一切盔甲，能夠粉碎一切礦石，但唔被任何嘢所傷。呢個就好似係我哋每一個人內心深處原本具足嘅般若智慧。佢好似一粒鋪滿塵嘅明珠，被我哋後天嘅貪婪、恐懼、焦慮同埋攀比心層層包裹住，變得暗淡無光。我哋讀《金剛經》唔係為咗求神拜佛、保佑升官發財，而係要拎起呢把金剛智慧嘅利劍，層層剝開咗令你窒息嘅硬殼，直到你冇見過如如不動、光芒萬丈嘅真實自己。經文入邊最發人心省嘅一句話：凡所有相，皆係虛妄。若見諸相非相，即見如來。呢16個字，如果你真係理解佢，你哋人生瞬間就會變一種活法。咩係相呢？相就係你眼睛睇到嘅表象，你腦入邊執着嘅概念。你覺得個唔愛你嘅情人係真實嘅，你覺得個失敗嘅投資係真實嘅，你覺得其他人對你嘅嘲諷係真實嘅。所以你痛苦，你憤怒，你抑鬱。但係佛陀話，你知呢啲嘢就好似清晨嘅露珠，好似天空嘅閃電，好似水入邊嘅月亮。佢哋存在嘅本質就係緣聚則生，緣散則滅，根本冇一個永恆不變嘅實體。你為咗一個注定要消散嘅泡沫，去拼命去流血流淚，呢個就好似喺夢入邊俾老虎追趕嘅人嚇到魂飛魄散。其實只要醒一醒，老虎同恐懼都會瞬間消失。睇透嘅呢一點，你先至能夠從情緒嘅牢籠入邊真正走出嚟。你唔再係個被環境左右嘅奴隸，你變成咗個睇戲嘅觀眾。戲入邊再震撼，你心入邊清楚嗰個只係一場戲。為咗令你徹底自由，金剛經仲要親手拆毀你心中嗰4座堅固嘅監獄，都係著名嘅破四想。呢第一座監獄叫我傷，都係關押你最耐嘅一座。仔細睇下你所有嘅委屈、執拗、憤怒，係唔係都源於一個我字？因為我覺得我唔被尊重，因為我覺得我被剝奪。呢個我就好似一個啱啱形成嘅傷口，唔掂得，外界輕輕有一啲風吹草動，你就痛徹心扉。如果你能夠試下將呢個我都冇作係，由無數因緣暫時聚合嘅假象，根本冇一個實實在在嘅我存在。佢當其他人冷箭射過嚟嘅時候，佢只會射向虛空，虛空係唔會受傷嘅，只有箭靶先至會受傷。唔好再傻更更佢去做個箭靶。第2座同第3座監獄叫人傷同眾生傷，呢個係我哋嘅人際關係入邊設下嘅迷魂陣。我哋總係習慣戴住有色眼鏡嘅人，將佢分為好人、壞人、恩人、仇人，對自己有利嘅人同對自己有害嘅人。呢種強烈嘅分別心，令我哋愛得死去活來，都恨得咬牙切齒，最終將自己搞得精疲力竭。金剛經話，我哋眾生係一體嘅，嗰個傷害你嘅人其實都係迷失嘅你自己。佢被倉嘅業力同無明推住行，身不由己咁做住惡。如果你能夠生起一種超越世俗嘅慈悲，將佢哋作係一個病咗嘅靈魂，你內心嘅怨氣瞬間就會化作一縷青煙。你唔再係忍受其他人，而係包容一個唔完美嘅生命。呢種高度嘅俯視，先至係真正嘅自在，先至係對自己最大嘅放過。最後一座監獄叫受者相，嗰個係我哋對時間終極焦慮。睇下而家，記我哋。每一個人都好似同死神賽跑，我哋恐懼衰老，恐懼死亡，恐懼被時代拋棄，總係諗住有限生命入邊捉住更多嘅嘢。但係佛陀話，過去心不可得，而家心不可得，未來心不可得。時間本身就係一個巨大嘅錯覺，你永遠只活咗當下呢一個剎那，焦慮未來係多餘嘅，嗰個係仲未發生嘅妄想，悔恨過去係愚蠢嘅。嗰個係已經沉沒嘅成本。真正嘅長壽唔係你活咗幾多歲，而係咪自然嘅活咗係每一個當下。食飯嘅時候就全神貫注，
感受白飯嘅香甜，行路時就全神貫注，感知腳底嘅觸感。當你完全融入當下，時間就停止咗，你都就唔存在所謂嘅生死焦慮。講到呢度，好多人嘅極端思維又走出嚟。既然一切都係空，都係夢幻泡影，咁我係咪可以躺平，咩都唔做，老婆細路都唔管，工作都唔做，直接去深山入面閉關匿埋？呢個正正係跌咗入無盡嘅深淵，係對《金剛經》最大嘅誤解。佛陀嘅高明之處，佢俾出咗一個完美嘅人生公式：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。若見諸相非相，即見如來。一切都係暫時嘅，唔需要執着，只要放下執着，就能夠見到真實嘅自己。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係世俗裏面活着，但內心唔被牽絆，呢個就係真正嘅自由同智慧。